3:14，電話冇響，我等嗰陣切咗18條葱，右伸你中意嘅厚度。張台呢係抹咗2次，台面反光到可以照到我個殘樣。可能我個腦壞咗，總係覺得只要葱花切得夠細，台布鋪得夠平，你就會好似以前咁。3:15準時推開呢道玻璃門。3:15麵煮好咗，叉燒酒青加辣，你最中意嘅食法。收音機仲開住，雖然半夜得沙沙聲，同舊年冬至你喊爆電話嗰晚一樣，話個冚家產玩完就走，搞到你想截埋。後來平時呢個時候你會打電話嚟叫外賣。喂，明記外賣，照舊叉燒酒青加辣，唔該。但係今晚乜都冇，淨係聽到雪櫃個壓縮機喺度震啊，同埋水龍頭滴水嘅聲，滴滴滴滴，好似幫我數住你已經遲到咗幾多秒咯。你估如果我推開呢道門，你會唔會認得我啊？3:16就嚟天光啦，碗麵留俾街口嗰隻3腳貓食，佢同你一樣中意辣，但係又食唔到太辣。我望住個空碗，突然明咗，原來我哋最近嘅距離係一碗放凍咗嘅麵。熱嘅時候你唔嚟，凍咗之後我先至知，我煮嘅從來都唔係麵，而係陪你嘅理由。最後一碗酒清。